師傅，我帶佢一個。去邊？咁高棒呢度。師傅，都叫你唔好變乜嘢超人迪迦啦！睇下你好多人望住睇都啊，睇唔清條路，好搞到緊隻公仔喺我哋度。行啊，我哋行啊，冇事。呢個悟空真係小氣啊！笑下啫，咁就話要離家出走，唉，又要氹翻呢條友仔翻嚟，唉。喂，你識唔識行路㗎？喂，悟空，為師揾咗你好耐啊！嗱，唔好諗住喐手啊！幫呢邊。跟為師翻去啦，唔好逼為師咁枯燥啦。哎呀，阿巴子，